過年前佢發好高燒，我哋入咗醫院住咗1個禮拜。就喺年初三咧確診話 Sophie 有白血病啦。唉，都唔識形容嗰個心情同埋好嗰個 confused。唔係一個字可以形容啦，女。社工咧亦話嚟緊呢個病咧要面對一個好長嘅時間嘅，咁當中其中一個 support 我哋就係麥當勞叔叔之家啦。返醫院嘅時間太頻密，同埋好多時候有感染又要住醫院咧。如果我哋個屋企咁遠咧，佢嘅3餐係好成問題咯。你知唔知我生果、yogurt、朱古力都唔食得，淨係黑朱古力食得唔開心啊！嗰陣時，所以變咗食嘢嗰度咧就要好注意。都係靠呢度啲伙伴，佢哋話啊，你要煮紅菜頭湯俾佢飲，對啲血係會好嘅咁樣樣。其實個廚房好多故事，我哋都係一路煮住嘢喺個廚房度一路講。呢個地方都好溫暖咯，我覺得啲朋友仔又好，啲大人又好，都係算一個第二嘅屋企，因為都幾開心。好多家長分享啲經驗啊，個關係就等於你可以理解為戰友啦、同路人啦。佢哋嘅小朋友亦都好似我自己嘅小朋友咁，即係我真係覺得啊，佢個進度好，見到佢出去我都好開心。如果當日我哋唔剔呢個建議嚟呢度住咧，可能我哋各人個心態啊、個狀態啊，都唔會好似今日咁好咯。所以真係感恩咯。麥當勞叔叔之家咧，其實本身佢哋都需要真係好多有心人，就可以提供咁多服務啊，令到我哋可以放心咧打呢場咁硬嘅仗咯。亦希望你哋多多支持麥當勞叔叔之家啦。咁你哋嘅支持原來係即係做緊一樣好有意義、好重要嘅嘢。